各位弟兄姊妹早晨，今日係母親節，咁咧應該母親節咧就講多啲關於母親嘅事啊。但係今日嘅題目咧，雖然間咧唔係講母親，但係都同母親咧有好大嘅關係。就係同大家分享約翰福音14章，主耶穌基督喺最後晚餐同門徒洗腳之後，就開始同佢哋有一段嘅説話，非常之係值得我哋去思想，因為係主最後同佢門徒所講嘅嘢。喺上一章第13章，當主耶穌同門徒洗腳之後，佢就話有人要出賣佢啦。然後猶大果然間就消失喺呢個夜色黑暗裏邊咧，就走咗出去啦。咁當然呢個過程咧係非常之嘅係有意義，但我哋今日唔係講嗰一段。後來耶穌再一次嘅同剩低落嚟呢11個門徒話佢要離開啦，佢要返到父嗰度去。佢話我去嘅地方你哋唔能夠去，你哋以後可以去，但係而家你哋唔能夠跟我去。彼得就話：主啊，你去邊度啊？佢話你唔可以去。彼得就話：我就算係為你死咧，我都願意嘅。跟住主耶穌佢話：你願意為我死啊？你喺雞叫之前，聽日天光之前，你就要唔承認你認識我啦，你都會離棄我啊！於是彼得非常之嘅難過，在場嘅門徒猶大出咗去啦，呢11個門徒心裏邊咧都充滿咗憂愁。假如我哋知道我哋最親愛嘅朋友要出賣我哋，將我哋賣俾敵人嚟到陷害，我哋會唔會憂愁呢？又假如我哋最親愛嘅人要離開我哋，我哋會唔會好憂愁呢？如果我哋最信任嘅，應該係話我哋最信任嘅自己，我哋嘅主話俾我哋聽，你會3次唔承認我，我哋會唔會憂愁呢？換過嚟講，主耶穌基督自己今晚將會被人出賣，被門徒所離棄，聽日要受到仇敵嘅審判、鞭打以及釘十字架，被冤枉、被陷害而死，我哋會唔會憂愁呢？我相信第14章第一句説話，你們心裏邊不要憂愁，就係呢一章嘅主題。到呢一章結束嘅時候，第27節嗰度再一次話你們不要憂愁，仲加多一句，亦都唔好膽怯。好啦，我哋諗一下呢個憂愁嘅問題。當你心煩嘅時候，你會做咩事呢？每一個人都有唔同嘅辦法。有一個人咧有呢個辦法，呢個辦法咧就好多人嘅辦法。當佢憂愁嘅時候咧，佢就對酒當歌，人生幾何啊，去飲嘢啦。比如朝露去日苦多，慨當以慷，憂思難忘，何以解憂呢？點能夠唔憂愁呢？就唯有杜康啦，就唔係杜康先生，而係咧飲酒嘅意思。杜康即係酒嘅代表。咁係邊個講嘅呢？曹操講嘅。曹操寫呢一首咧短歌行，就話俾我哋聽，佢煩惱嘅時候咧就飲嘢，飲咩呢？梗係飲酒啦。咁所以咧，如果你睇過赤壁咧，曹操就攞住杯酒嚟飲酒啊！佢話人生咧真係幾何啊，又可以活幾耐啊？煩惱嘅事咁多，就不如飲酒啦！何以解憂咧？心煩嘅時候就飲酒啦。聖經都有講。但係聖經嘅講法咧，同曹操唔一樣。喺呢個箴言書嗰度咧，我讀俾大家聽，呢度都有印出嚟嘅。就係第31章咧，嗰度就其實咧就係勸人唔好飲酒嘅。聖經唔係贊成你飲酒，要讀上下文先至可以理解。當時咧有一個媽媽利慕伊勒王嘅阿媽媽，即係母后咧。就同呢個皇帝仔咧講啦，就唔好飲酒啊！佢話箴言書31章第4節嗰度話：君王喝酒不相宜㗎。王子話：濃酒在哪裏也不相宜啊，唔啱㗎。恐怕喝了就忘記律例啊，顛倒一切困苦人嘅是非。即係個母后咧教嗰個仔唔好飲酒心煩都唔好話唯有杜康呢句説話又唔啱嘅。
跟住咧就呢度所講，佢話飲酒，咩人飲酒好呢？可以把濃酒給將亡的人喝。如果佢今日要死啦，就俾佢飲啦。把清酒給苦心的人喝。如果佢心裏邊好冤屈呢，就俾佢飲啲，我都唔知濃酒、清酒有咩分別啊，或者烈酒同埋普通酒嘅分別啦嚇。讓他喝了就忘記佢嘅貧窮啦。你知唔知窮人其實咧就花好多錢嚟飲酒嘅喎？不再紀念佢嘅苦楚啦。其實呢句説話係反諷嘅説話，意思即係話咧，嗱，你咧好地地唔好飲酒，飲酒嘅人咧係嗰啲難過嘅人、傷心嘅人、冇希望嘅人先飲嘅啫。你作為一個王子作為君王係唔應該飲嘅。如果你飲酒咧，就變咗咁樣啦。就係一個咧灰心喪志嘅表現啦。咁但係今日耶穌基督將要被出賣嘅時候，佢能夠點樣去解除門徒嘅憂愁呢？佢哋所愛嘅主，佢哋所奉為以色列嘅希望嘅主，佢哋將一切放下嚟到跟從嘅主，佢話我要離開你哋，你哋有人要出賣我，你哋其中一個，你話你要願意為我而死，你今日就要唔承認我啦，咁憂愁。咁於是呢，約翰福音第14章呢，就俾我哋呢有一啲嘅主耶穌提醒我哋點樣可以唔憂愁，或者係勝過心裏邊嘅憂愁嘅方法啦。咁呢，我太太吩咐我唔好可以講咁長，咁但係呢，我都要講好長，不過就講短啲嚇，即係嗰個重點好多，但係呢，要每一點呢都係簡單啲嚇。第一，我哋唔好憂愁，因為天父有一個保證，天堂有一個保證就係有天堂嘅。第二就係咧，你係得救嘅，你可以上天堂。第三，你可以祈禱，祈禱會成就好多嘅事情。第四，有聖靈咧會嚟到同你一齊，會安慰你。第五，主耶穌佢話我哋仲會再見，我會向你顯現。第六，主咧佢話我留低一樣嘢俾你，我留低我嘅平安俾你。第七就係咧，其實主耶穌要翻去天上咧，佢係好喜樂。我哋成熟嘅基督徒應該為此而喜樂。咁啊好簡單咧，雖然而家有咁多點咧，都好快咧就講完噶啦。第一，天堂嘅保證，我哋請睇第一節嗰度話，你哋唔好憂愁，你要信神，也當信我。唔係話咧，你又信神又信我。我同神唔同嘅意思，唔係咁樣嘅意思，而係話咧，你信神，你信我啦，你信神啦，佢就係神。你信神啦，你信我啦，你信我，我喺我嘅父嘅家裏邊有許多嘅住處，若是沒有，我早就告訴你哋啦。唔好話天堂有幾大夠唔夠我哋住㗎？咁多人古今中外咁多人信。去到天堂夠唔夠地方住㗎？而家地方咁狹窄。佢話：在我嘅父家裏邊有許多住處，如果冇呢，我就唔會同你講叫你去啦。我去係為你哋預備地方，我去為你哋預備咗，就必定會再來接你哋。我喺邊度，你喺邊度？呢個係主耶穌嘅保證。耶穌基督提醒我哋一件事，要面對憂愁，只有一個辦法。就係信乜嘢？唔係信自己，唔係信唔知邊度有希望，係信神，係信神所答應過你嘅事，係神已經為你有所預備。耶穌基督俾我哋最大嘅安慰，佢話不要怕，只要信。要勝過憂愁，唔係淨係話用一啲人嘅方法去睇開啲啦，同朋友傾下偈啦，飲下酒啦，做啲其他嘅事啦。耶穌基督話：你信神，信我。天堂係一個真實嘅地方，係主為我哋預備嘅地方。如果冇，佢早已經話俾我哋聽。呢個係一個嘅保證。保證乜嘢呢？其實佢嘅保證呢，係保證幾樣嘢嘅。保證天堂係存在嘅。佢話我係去預備呢個地方。仲保證乜嘢呢？保證佢會再翻嚟接你。第三，佢仲會保證乜嘢呢？我喺邊度，你就喺邊度。
佢仲保證乜嘢呢？保證你已經知道嗰條路。後來其中一個門徒，呢一章咧其實有幾個門徒講嘢嘅喎。有一個門徒當然呢個最曉得去懷疑嘅咧就係多馬。多馬馬上話：主啊，你去邊度我都唔知，我又點知道嗰條路呢？耶穌基督就講咗呢句説話，佢話：我就係道路、真理、生命，若不藉着我，沒有人能到父那裏去。你唔知道天堂喺邊度，你唔知道點樣去，但係只要你認識我，我就係呢個道路。記得以前同大家講過呢一段經文同埋呢一段少少嘅故事，就係話有一個人佢帶住佢叫一個嚮導，叫佢喺呢個沙漠裏邊咧嚟到旅行。呢個沙漠咧真係變幻莫測，日頭夜晚都唔同嘅，嗰啲沙裏喐來喐去啊！佢好驚啊！佢就問呢個嚮導話：嚮導有冇地圖㗎？啊，可能嗰時候冇咩人造衛星啊 GPS。個嚮導話：我就係地圖，我就係道路，你只要跟住我，你就唔會迷失。實在我哋人生當中，邊個能夠話俾我哋聽下一步我哋會遇到乜嘢事呢？邊個能夠預測聽日呢個世界呢個社會會發生乜嘢事呢？都冇人知道。但係你只要知道呢一位嘅主，佢話我就係道路，呢個係一個保證。主耶穌話：你唔好憂愁，我會翻嚟接你哋。第二樣嘢係得救嘅把握。第二個門徒叫做阿腓力，阿腓力咧馬上又問啦：咁樣啊？如果你能夠將天父俾我哋睇到，我就滿足啦。每一個人其實都想認識神嘅，有啲人唔認識神咧，佢就做一個神出嚟認識。啊，呢個人咁偉大，實係神嚟㗎啦。嗰個人咁清高，一定係神啊。嗰個死咗嘅人咧，做過咁好嘅事，我哋就畫佢嘅像或者雕刻佢嘅像，然後拜佢，佢要保佑我哋，都係自己嚟到做一啲神出嚟，或者將自己變做神。但係腓力佢話：如果你俾我哋睇到天父咧，我就滿足啦。跟住主耶穌喺第9節嗰度開始同佢哋話：你同我喺埋一齊咁耐，你仲唔認識我咩？人見到我就係見到天父。我所講嘅説話唔係我講嘅，係天父喺我裏邊叫我講嘅。我做嘅事唔係我做嘅，係天父透過我做嘅。你同我喺埋一齊，你仲唔知道、唔認識我咩？我哋信主耶穌基督，我哋是否知道認識我哋獨一嘅真神，並且佢所差嚟嘅耶穌基督，呢個就係永生。如果我哋認識主係邊一位，如果我哋明白佢個道理唔係佢諗出嚟個道理，係神叫佢講嘅道理，如果你知道耶穌所行嘅神蹟唔係佢嘅神蹟，係父神藉住佢所行嘅神蹟，我哋就明白聖經所講嘅希伯來書第1章嗰度話，佢係神榮耀所發嘅光輝，係神本體嘅真像。呢個係一個得救嘅把握。如果你認識耶穌，你就係一個得救嘅人。當然認識到有唔同層次嘅認識。聖經話你信神只有一位，你信嘅不錯，但魔鬼都信。淨係知道耶穌係神係唔夠嘅，甚至你頭腦上你同意耶穌係神都係唔夠嘅。你要真係所謂認識係接受佢、相信佢、歸從佢，咁樣先至係認識。保羅喺腓立比書嗰度話：我以認識耶穌基督為至寶。人生中最大嘅發現係認識耶穌。一個人生當中最大嘅發現、最大嘅寶貝係認識呢位主耶穌基督。因為你認識佢，你就認識咗神。認識咗神，你就有得救嘅把握，你就有永生。所以兩個嘅安慰，第一個有天堂嘅保證，第二個咧係有得救嘅把握，第三個咧你有祈禱嘅大能喎。因為耶穌基督佢點樣講咧？喺第12節嗰度話，佢話我實實在在話俾你哋聽，我做嘅事你哋都要做，而且做得更大。請留意呢個更大。聖經裏邊講到僕人唔能夠大過主人。我哋所能夠做嘅事唔會超過耶穌基督能夠做嘅事，
但係佢呢度所講嘅更大嘅事，係喺範圍上、喺規模上更大。譬如話，彼得講到一日就有3000個人受洗，耶穌基督可能喺世界上冇一日同3000個人受洗。但係我哋而家做得更大，點解呢？佢講呢個理由，因為我往父那裏去。點解耶穌你去父嗰度，你離開世界，我哋能夠做更大嘅事呢？因為當佢去到父嗰度，佢就會成就我哋嘅祈禱。喺呢度有個小小嘅發言，一個人要做大事，喺12節嗰度要比較詳細去睇。做更大嘅事，比主耶穌所做嘅事更大嘅原因係乜嘢呢？係因為你祈禱，係因為主耶穌去到父神嗰度為你祈禱，係14節嗰度話我必成就，因為你有祈禱嘅權柄，所以唔需要難過，唔需要憂愁。主耶穌離開我哋係去嗰度幫我哋啊！係去嗰度同我哋安排啊，係去嗰度為我哋成全我哋所祈求嘅事。但係佢話你要奉我嘅名求喎。嗱，請各位留意，我哋祈禱呢，真係我嚟到呢個教會呢，都同大家一再嘅提醒呢，就係你禱告要奉主耶穌嘅名啦。點解要奉主耶穌嘅名呢？唔係話嗰個名呢，你念100次呢就有啲咩魔力啊？唔係呢個意思。所以奉主嘅名嘅意思，即係話，我係憑藉住，我係依照住主耶穌嘅意思嚟求嘅，所以父神呢會成就。呢度話，我們若照他的旨意求什麼，他就聽我們。點解啊？這是我們向他所存坦然無懼的心，因為我哋照佢嘅旨意求。父神點解要聽我哋呢啲人嘅禱告？係因為主耶穌嘅緣故。咁主又點解會成就我哋嘅禱告呢？因為你係照住佢嘅意思，你唔係求佢做一件佢唔願意做嘅事。呢度話做更大嘅事，係因為佢會幫你成就更大嘅事。關鍵係喺你能夠做更大嘅事，到呢啲事情成就之間係要經過祈禱。所以主安慰佢哋，雖然間我要走啦，但係你可以祈禱，你會做出更大嘅事情，因為我喺天上幫你。希伯來書嗰度話，我哋嘅大祭司呢，係喺神面前咧為我哋祈求嘅。主耶穌呢，而家仲係我哋今日喺度聚會，天上嘅主耶穌基督呢，仲係求父神嚟到成就我哋眾人嘅祈禱。所以如果唔祈禱呢，就真係錯失咗好大嘅權利。第4樣嘢，主耶穌又繼續話，佢話我要求父，父呢就要賜俾你一位保惠師 Counselor。我哋中文翻譯得非常之好嘅，嗰個細字嗰度話畫作咩師啊？訓慰師。咩叫訓慰師呢？唔係話淨係感情上安慰你，令到你呢覺得好被愛啊，個感覺真係好啊。佢仲要教訓你。唔係話淨係俾個感情你，俾一個安慰你，佢仲要指導你。如果你睇落去呢，呢幾章咧對聖靈有好多嘅介紹啊。咁咧首先睇埋呢一章嘅第26節啦。但保惠師就是父因我的名所要差來的聖靈，他要將一切嘅事指教你。訓慰師唔係淨係安慰，仲要教訓。呢一位嘅 counselor， 呢一位嘅保惠師或者訓慰師，係要時時同你喺埋一齊。呢一樣嘢呢，係世人不能明白、不能理解嘅。有人用一個咁樣嘅比喻，佢話好似我哋而家聽收音機，好多嘅聲波啦喺空氣裏邊咧到處去走，咩人能夠聽到，咩人係唔能夠聽到呢？好簡單。有收音機嘅人就聽到，冇收音機嘅人呢，雖然而家有好多聲音你都聽唔到嘅。聖靈係存在嘅，咁但係點解有啲人得到聖靈嘅安慰，有啲人得唔到聖靈嘅安慰呢？因為佢唔接收，佢冇聖靈喺佢心裏邊，所以呢，佢聽唔到神嘅安慰嘅聲音。咁你話咁如果我有收音機唔打開得唔得？咁就唔得啦。
呢度所講嘅體貼肉體嘅就係死，體貼聖靈嘅係生命平安。聖靈咧要嚟安慰你，聖靈要嚟教導你，但係你都唔聽聖靈嘅聲音嘅，咁就冇辦法啦。聖靈要嚟到與我哋同在，住喺我哋裏邊。喺舊約時代，聖靈咧時時咧降臨喺某一啲嘅人物身上，俾佢有能力，俾佢有智慧，做出一啲了不起嘅事情，但係聖靈又會離開嘅喎。當呢個人犯罪咧，聖靈就走噶啦，收回噶啦。所以大衛喺詩篇裏邊祈禱，佢話：神啊，求你唔好收回你嘅聖靈，因為佢知道聖靈會離開嗰啲唔體貼神嘅人。但係喺呢處主耶穌所講嘅係乜嘢？佢話佢呢位聖靈咧係要永遠與你同在。每一個信主嘅人都有聖靈喺心裏邊，時刻嘅教訓你，時刻嘅安慰你。每一個信主嘅人嘅經歷，就係當你心裏邊難過嘅時候，你祈禱，你會得到安慰。你發覺祈完禱之後，心裏邊有一種嘅平靜。當你有困惑嘅時候，你祈禱有時候祈完禱啦，心裏邊就浮現出一句説話，聖經嘅某一句説話嚟到安慰你，或者某一個意念嚟到安慰你，因為聖靈喺處教導你，聖靈係與你同在，所以唔好憂愁。雖然間主回到天上，第5，跟住落嚟，主耶穌就講到第18節，佢話：我唔撇下你哋為孤兒。孤兒，爸爸媽媽已經唔喺度啦，我唔會留低你哋好似孤兒咁樣，我仲要再翻嚟。還有不多的時候我就要翻嚟，世人唔會見到我，你哋卻係會見到我，因為我活着，所以你哋都會活着。呢度所講嘅係主耶穌基督喺死後3日佢就會復活啦。好快門徒會好高興嘅見到呢一位喺十字架上邊死去嘅主向佢哋顯現。到時候主耶穌佢話：我喺你裏邊，你喺我裏邊。跟住話：你話我哋唔係當日嘅門徒啊！如果我係12門徒，我見到耶穌死咗，又見到佢復活，哇！仲向我出現，咁我就信到底啦。但係呢個應許唔係淨係俾佢哋。跟住佢話21節：有咗我命令又遵守嘅人，真係冇另外一句經文咧，比呢個更加嘅清楚同埋寶貴。有咗我命令又遵守嘅人，呢個人就係愛我嘅人。愛我嘅人，我父愛佢，我亦都愛佢，並且要向佢顯現。當我最初背誦呢一節經文嘅時候，都覺得真係太寶貴。已經係差唔多40年前喺背呢節聖經，到今日喺我心裏邊，我仲覺得一個愛主嘅人呢，主呢一定係愛佢嘅。我哋愛主就會做咩事啊？愛主就會遵守佢嘅説話。請留意，唔係個嘴巴話愛主就真係愛主嘅。有啲人呢，唱詩歌嘅時候好愛主，喺教堂嘅時候好愛主，一出門口就唔愛主啦。呢度話有咗神嘅命令又遵守嘅人，呢個人先至係愛神。神知道我哋嘅心，但係神都知道你嘅行為。神啊，你知道我好愛你噶。哇！唱詩歌嘅時候咧，又喊啊，好激動啊！前幾日有個牧師同我分享，佢話我哋弟兄姊妹啊，即係唔好講邊個教會啦嚇。佢話弟兄姊妹夏令會嘅時候都喊噶，翻到嚟咧就依然故我啊。咁愛唔愛主咧？都愛，不過咧愛得比較唔夠。你都係有感情噶啦，都係好愛耶穌噶啦，好感動啊！但係呢度話有咗我嘅命令又遵守嘅，咁樣先至係愛神。約翰福音第8章31節嗰度話：遵守我命令嘅人就真係我嘅門徒。我哋話我哋係基督徒，如果我哋唔遵守聖經，咁呢個基督徒咧都係有啲唔合格。如果一個人愛神，佢會遵守神嘅命令。一個遵守神命令嘅人，神會唔單止愛佢，仲會向佢顯現。呢個顯現就唔
淨係限定喺當初耶穌復活向11個門徒顯現嗰種顯現。呢一種嘅顯現，跟住佢仲解釋落去。當佢咁樣講之後呢，第三個門徒呢又問話啦。呢個門徒呢就唔係賣耶穌嗰個猶大，而係另一個猶大，或者叫做達太。其他嘅福音書呢叫達太。咁達太即係猶大呢就問啦：咁點解你要向我哋顯現？你不如向全世界嘅人顯現咪仲好？耶穌就解釋，佢話：人若愛我，就必定遵守我嘅道。我父都愛佢，並且我們要到他那裡去，與他同住。不愛我嘅人呢，就不遵守我嘅道。你哋所聽嗰度嘅道唔係我嘅，係差我來之父的道。主耶穌都唔輕易向人顯現，佢只會向嗰啲愛佢嘅人顯現，佢只會向嗰啲愛佢、遵守佢命令嘅人顯現。呢個奇妙嘅同在係應許嗰啲愛佢嘅人，愛佢嘅人唔好憂愁，因為主會向你顯現。第六，跟住咧，耶穌再一次講到聖靈嘅奇妙，聖靈會教導佢哋，佢哋有一日會明白呢啲一切嘅事嘅。然後咧，27節嗰度話：我留下平安給你們，我將我嘅平安賜給你們，我所賜不像世人所賜，你們心裏不要憂愁。呢個平安係咩平安？係主耶穌自己嗰一種平安。你要知道主耶穌有啲乜嘢平安呢？主耶穌嘅平安咧係可以喺狂風大作嘅時候，喺呢個風浪當中，啲門徒話我哋要浸死嘅時候，佢仲可以喺度瞓覺嘅嗰種平安。主耶穌嗰種嘅平安咧，係當世人都喺處擔心害怕嘅時候，佢心裏面嗰種嘅安息。喺人睇起上嚟，嗰啲人唔相信佢，佢做咗好多工作，行到好多神蹟，好多人都仲唔信佢嘅時候，佢仲可以話：我心裏邊柔和謙卑嗰種嘅平安。主耶穌嘅平安係好多嘅人離棄佢嘅時候咧，佢仍然係繼續嘅侍奉神嗰種嘅平安。佢話：我將我呢種平安俾你哋，我呢種平安係世界上冇嘅。我呢種平安係令你心裏邊可以唔憂愁、唔膽怯。點樣得到呢種平安？腓立比書第4章6節嗰度話：應當一無掛慮，只要凡事藉着禱告、祈求同埋感謝，將你所要嘅告訴神。呢一種嘅平安，跟住第7節嗰度就話到係出人意料嘅平安，係世界上冇嘅平安。呢一種平安唔係我哋飲酒可以得到嘅，呢一種平安唔係任何人可以俾我哋，係主自己嘅平安。如果我哋願意好似主耶穌一樣，所謂處變不驚，所謂喺風浪裏邊仍然能夠安睡嘅，喺人睇起上嚟失敗嘅時候，仍然係滿心歡喜嘅嗰種嘅平安，我哋就係要支取，就係要向主將呢一切嘅事情話俾主聽。佢答應我哋唔會喺惶恐驚怕裏邊度過一生，最後添加嘅喜樂啦。第28節嗰度有一件事咧係需要有啲解釋。佢話：你們聽見我對你們說了，我去還要到你們這裡來。你們若愛我，因我到父那裡去，就必喜樂。奇怪啦！佢話：如果你哋係愛我嘅，你應該好高興我走。點解呢？因為父是比我大的。請留意啦，有一啲嘅異端呢，就根據呢句説話話耶穌呢 Jesus is a lesser God， 一個細啲嘅神，父神係大啲嘅神所以有層次等級嘅分別。呢度話啊嘛，因為父係比我大噶嘛，所以咧耶穌咧就係小神，父咧就係大神，唔係呢個係異端。因為主耶穌明顯嘅話，佢話我與父原為一，係冇大小之分。但係點解耶穌話父是比我大呢？意思係咁樣，因為當主耶穌嚟到世界上嘅時候，佢放低咗天上嘅尊貴同埋榮耀，佢虛己倒空自己，將天上嘅權柄榮耀係放下，係好卑微咁嚟到世界上。因此當耶穌喺世界上嘅時候，可以講
係比父少嘅。佢係順服住父神嘅旨意，以至於死。神又點能夠死呢？只要成為一個人先可以死。所以耶穌係好謙虛咁樣放下一切嚟到世界上。所以佢話父是比我大，但係而家我翻去父嗰度。約翰福音17章，耶穌喺處禱告嘅時候，佢話父啊，求你叫我恢復當初同你嗰種嘅榮耀。所以耶穌話我離去，你哋應該喜樂。如果你愛我，你要為咗我嘅離去而喜樂，因為我要恢復翻當初嘅榮耀。有啲人都係咁樣視死如歸。保羅佢話：我想起將來嘅榮耀啊，與今日嘅苦楚啊。佢話呢啲苦楚啊就不足介意。佢話我願意放下呢一個，穿上嗰個。佢話如果我離開世界，我就係與主同在，就好得無比啊！所以對於主耶穌嚟講，佢個內心，佢雖然間都係唔捨得啲門徒，佢雖然間都要面對十字架嗰種嘅屈辱同埋痛苦，但係佢亦都明白，佢要回復翻當初嘅榮耀。佢話：如果你愛我，你要為咗我離開而喜樂。呢一種返回天家嘅喜樂，應該都係我哋每一個基督徒嘅喜樂。現在嘅苦楚，比起將來要顯於我們的榮耀，唔單止主耶穌會恢復榮耀，我哋信佢嘅人，我哋服侍佢嘅人，都有榮耀要顯出俾你哋，就不足介意啦。所以唔好憂愁啦。主耶穌要離開世界，我哋都唔好憂愁，因為佢要回復翻當初嘅榮耀。我哋都係有一日，我哋如果主未翻嚟，我哋都要面對人生走到最後嘅一刻。但係我哋要存住一個信心，一個放心安心，一個喜樂嘅心，因為我哋要進入父神為我哋預備嘅榮耀裏邊。好啦，就係因為呢7件事，就係因為呢個天堂嘅保證，係因為我哋能夠得救嘅確據，因為禱告嘅大能、聖靈嘅訓慰，同埋主向我哋顯現嘅應許，同埋主俾我哋嘅平安，同埋天家嘅喜樂。佢話：你哋唔好憂愁。但係你唔憂愁，你都係要點樣啊？最後呢一章結束嘅時候，佢話呢個世界嘅王要嚟到啦，但係佢喺我裏邊毫無所有。罪同埋死亡係魔鬼去控制人嘅最厲害嘅武器。點解主耶穌都要死呢？佢話呢個世界嘅王即係魔鬼喺我裏邊係冇地位嘅，我係唔需要死嘅。但係31節佢話：但要叫世人知道我愛父。耶穌嘅死，因為佢愛父，佢信服父神，因為佢愛我哋。佢話冇人奪我嘅命去，係我自己捨棄。我有權柄捨棄，有權柄取回來。跟住最後一句真係令我哋覺得非常之嘅了不起。佢話：起來，我們走吧。耶穌就面對住佢人生嘅結局話：起來，我們走吧。佢勸門徒唔好憂愁，因為有咁多嘅豐富嘅應許為我哋預備。箴言書嗰度話：你要保守你嘅心，勝過保守一切，因為一生嘅果效從心發出。一個人如果憂愁得太耐咧，真係好傷神，好傷心。箴言15章13節嗰度話：一個人內心喜樂咧，就面帶笑容。你睇下隔離有冇笑容？喜唔喜樂咧？咪睇下鏡。但係如果一個人嘅心裏邊憂愁咧，就靈受損傷，你個靈會損傷。所以都要想辦法嚟對付呢個內心嘅憂愁。唔係飲酒，係嚟到思想主耶穌俾我哋應許去支取。每一點每一個應許都係帶住一個條件。如果我哋唔去支取呢一啲嘅應許，呢啲應許都係喺天上，唔係我哋生活裏邊可以經歷到。我哋要照住主嘅吩咐咁樣做嘅時候，我哋就能夠面對好多好多令我哋憂愁嘅事。
呢個人係葛培理嘅太太。呢個葛培理太太就好咯，跟住個丈夫呢，時時都係旅行世界各地，時時去報道，都係幾千幾萬人聽，好似一個大明星嘅太太一樣，真係好咯。但係佢同所有嘅媽媽一樣，媽媽最關心嘅係乜嘢呢？梗係仔女啦。偏偏佢屋企呢，就有個唔聽話嘅仔，不過而家聽話啦嚇，個結局係聽話。偏偏佢哋到處喺世界上邊去報導啊！哇！嗰啲新聞啊、啲電視啊、報紙登出呢個葛培理嘅照片，哇！佢一呼召好多人做到台前啊，流淚悔改信主。佢屋企有個唔聽話嘅仔，佢好擔心。佢哋到處叫人信耶穌嘅時候，佢個仔喺屋企裏邊做一啲唔好嘅事。後來佢喺一本書裏邊，佢就寫自己嘅經歷。佢話有一晚佢陪住葛培理，又係出外旅行報道，就住喺一個嘅酒店裏邊。但係佢瞓唔着，佢半夜3點鐘起身。佢為乜嘢瞓唔着？佢擔心佢個仔，擔心佢個仔呢係過住一個放蕩嘅生活。於是佢喺床上邊瞓喺度咧就祈禱，但係祈禱都係覺得好憂愁。於是佢就起身，因為都冇辦法瞓落去。佢睇個鐘已經係3點鐘，冇辦法翻嚟瞓。但係喺呢個時候呢，佢感覺到聖靈喺處提醒佢，唔好淨係諗自己嘅問題啦，你諗下神嘅應許。於是佢就打開剛剛我哋所讀嘅呢一段腓立比書4章6至7節。當佢讀到呢一段聖經嘅時候，嗰度話凡事藉住禱告、祈求同埋感謝嚟到告訴神。佢就發覺佢漏咗一樣嘢，喺佢好擔心憂愁嘅祈禱裏邊呢，禱告祈求都有啦，就冇感謝。佢冇為咗呢個仔嚟感謝過神。雖然間呢個仔呢而家唔知做緊啲咩壞事，但係佢好似就明白咗啦。於是佢就開始嚟到喺禱告裏邊呢，唔單止求神去改變佢個仔，佢就為咗呢個仔嚟感謝神。佢感謝神俾呢個仔我哋。感謝神呢個仔咧，到今日仲係咁好喺處祈禱，為呢個仔嚟感謝神嘅時候，佢就發覺明白咗一個道理。佢話 Worship and worry cannot live in the same heart。敬拜同埋擔心咧係唔會同時存在嘅。憂愁同埋敬拜咧係唔能夠共存一心。佢明白咗。如果我哋為一啲事情嚟到感謝神嘅時候，我哋嘅憂愁就慢慢嚟到消退。當然並唔係話佢咁樣祈禱啦，第二日佢個仔就即刻話俾佢聽佢悔改啦。佢個仔係後來足之都悔改咗，就係而家繼承呢一個葛培理嘅呢個仔都去過，好似叫做郭福林去過我哋香港啲大球場去報道啦，到處佢承繼佢父親，到處去傳福音同埋報導。但係當日你可以想像呢個做母親嘅有幾擔心，就係當佢哋兩夫婦到處全世界傳福音嘅時候，個仔仲係喺樹過住一啲背叛嘅日子。葛培理自己後來亦都喺自己嘅傳記裏邊講到，其實擔心同埋祈禱呢，有時候係一齊嘅。雖然間太太話唔會一齊，但係有時候係一路祈禱，一路擔心，一路擔心，一路祈禱嘅。但係我哋都唔好放棄祈禱。到後來呢，佢個仔自己話，佢個仔悔改咗之後呢，佢就話呢，佢話我阿媽咁多白頭髮呢，恐怕都係因為我咯，即係因為擔心我，所以而家我好返啦，我改變啦，佢啲白頭髮都係我令到佢有白頭髮啦。咁佢阿媽話：咁你又唔好咁講噃，因為呢，我啲白頭髮都同年紀有啲關係嘅。所以唔好憂愁，用敬拜、用祈禱、用感謝嚟到與我哋嘅憂愁嚟到對抗。我哋有主咁好嘅應許，佢話你信神，你信我啦。主俾我哋呢7個應許嚟到對付我哋內心嘅憂愁，願主都安慰我哋嘅心。我哋一齊禱告。慈愛嘅天父，我哋滿心多謝讚美你。主啊，你知道我哋嘅心係幾咁軟弱，
幾咁容易被憂愁所捆綁，冇辦法走出嚟。但係主啊，你有奇妙嘅應許，你有聖靈放喺我哋心裏邊，主啊，願意你幫助我哋，勉勵我哋，安慰我哋，指教我哋，叫我哋將一切嘅事喺禱告裏邊交託俾你。求主特別紀念我哋當中所有嘅母親，仲有佢哋為兒女幾多嘅擔心，幾多嘅憂愁。主啊，求你嘅聖靈親自嘅光照勉勵，奉主耶穌嘅名禱告。